我哋兩個都覺得係未去到咩所謂 CCTV 推介嘅程度嘅。歡迎翻嚟有機夫頻道廿我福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到咗夜晚飯嘅時間，終於喺嗰個千古情嗰個景區走咗。多謝依家 CCTV 推薦嘅餐廳太瓊租博醋火鍋啊！終於有食到租博醋。我懷疑佢係咪 CCTV 個 level， 因為啱先我哋喺度搞咗個停車場嗰樣嘢，我哋係喺個垃圾池度，經過垃圾池度衝翻出嚟。再講啦！佢如果係點解停車場會咁？佢如果係 CCTV 應該好勁先係噶嘛，應該搞到好似我哋上一個集嗰間海南嘅特色菜。你好，兩位嗎？兩位，歡迎兩位這邊，兩位這邊，這邊。哎，帥哥這邊請啊。OK，謝謝你。好，謝謝。謝謝你。拍你們笑。好，我先拍照，我自己來就可以了。300天。脆皮文昌雞就係起咗肉嗰脆中雞嚟嘅。好似肉多啲喎，我覺得。四碟都有，但佢碟細啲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個魚啊，咁呢個就係個粥。咁你可以筆過嚟飲下啦。呢個係辣，呢個係唔辣。大家先試咗個唔辣嘅先。一啖得啦嘛。哇，好燥啊！好酸醋味啊！係。我會用呢個羹試一個呢個唔辣嘅先，可能加一啖辣嘅落去就好飲。佢係醋咯，辣嘅好食。你食到呢啲酸辣醋咧，係同我哋之前食嗰啲係有啲係更加酸辣啲，係嘛？係啊，比較食到個醋味啊。係濃啲。之前我哋食嗰啲咧，唔係食酸辣醋嘅，即係例如嗰啲酒店入邊啲自助餐咧，係啊，佢係弱啲，啲味好淡。這個是我們那個300天的那個文湯雞，因為它跟別的那個嫩雞吃起來口感不一樣，有一種嚼勁。哦，前兩盤的話是雞骨，是主要是用來熬湯嘛。好湯。這兩盤是20分鐘，下面的話就是15秒。15秒，15秒就可以了。對，10到15秒，它就變成是雞肉。哦。自己都可以吃咯。好啦，OK，謝謝。呢個係佢幫我哋斟嘅醬料。呢個係佢啲去咗骨嘅雞肉。係已經落咗落晒噶啦，基本上。仲有一碟咯。啊。我個人認為咧，我覺得佢啲肉咧同埋啲皮咧好死脆。係啊，有啲脆嘅感覺咯。嗰啲脆係唔錯嘅。之後咧，我哋係會比較驚住咧。係租博醋如果揀辣咧，會食唔到。係啊，食唔到。但係點解我發覺呢個辣咧係接受到嘅，同埋係好食啲咯。如果你係白色呢一個唔辣嘅話咧，佢係過分酸啊，即係酸到呢個點咧係有機都話哇真係好酸。你知道有機都好食得酸噶啦。嗱，跟住呢度。我攞咗一半，其實好味啊！因為我中意食酸嘢嘅，酸辣嘅我中意。這邊我們剩下8分鐘整就可以吃了。好，8分鐘整就可以食到，佢有分鐘數，跟住而家喺度炒。平時咧咁嚟煮飯嘅，但係即係話呢個係一定要即係話揀菠蘿椒。嚇！啲魚啊，食得㗎啦，辣嘅啦，辣好多煙啊！知唔知啊？我覺得 OK 咯，就就話一食落去好有難忘嘅感覺。佢呢個金係叫金槍魚咧，即係我哋啲倉魚嗰啲。哦。咁咧，我哋連個炒飯都食埋。咁原先咧有機就話，佢得出個結論就話，呢間嘢唔係唔好食嘅，但係你話係去到 CCTV 咧，有啲就好似有少少誇張咗咯。去到臨尾咧。佢有少少改變嘅，點解咧？少少轉變啦，唔係去到好大喎。因為佢竟然喺個炒飯度發現咗呢一條海參啊，跟住佢又有少少改變，即係覺得嗰個炒飯都好似有少少料咁嘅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係覺得呢樣嘢咧就
普普通通嘅一間餐廳咯，即係食租過菜都幾。啲租過菜都幾好食嘅，啲雞都幾好食嘅，但係其他嘢就即係如果你話想食海鮮嗰啲咧，就感覺上啲魚啊好一般，個魚好一般啦，係啊。跟住佢個雞咧唔夠我哋上一集拍咧喺珠海食嗰個東山水型，但係冇得講嘅，因為東山水嗰個係白斬雞，呢個係打邊爐啊，會有差嘅，會有少少差嘅。跟住你話佢個租博醋好有特色咩？咁又唔夠我哋上一次住嗰間酒店朝頭早嗰個自助餐個租博醋。我覺得佢呢個濃過嗰間酒店喎，唔夠個鮮咯，好有鮮味。可能嗰個又係有啲海鮮喺度啩，大致就係咁啦。我哋兩個都覺得係未去到咩所謂 CCTV 推介嘅程度嘅。但係佢有好多間分店嘅，就唔好嚟呢間啦，因為呢間呢個停車場係好膠嘅。佢無啦啦個停車場咧係即係入咗去之後出唔翻嚟咯，自佢人啦，佢入唔出唔翻嚟，係啊，好麻煩。咁你去第二間咧，佢又好似有成5、6間分鋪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、同頻道，有啲咩問題就留言俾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